我唔係律師，唔係會計師，我係公司拆彈師 LJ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我哋又嚟同大家傾下偈啦。阿蘭蘭，你一齊出嚟好唔好啊？好，你好。好啦，蘭蘭，咁最近有個朋友嚟揾我，佢話收到一個好開心嘅電話。咁究竟係咩事啊？收購係啊，收購間公司俾人收購喎。咁佢話咧，佢最近咧就接到個電話，個電話就話你間公司都有啲名氣，咁咧我哋就想收購你間公司，好開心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但係咧，跟住對方就話啦，因為咧佢要收購一間可以正常運作嘅公司，正常啊。咁所以咧，對方就話啦，我要知道你個銀行戶口運作係唔係正常喎？俾銀行月結單佢咯。你俾銀行月結單佢，但係對方就話咯，我唔知你間銀行戶口出入係咪可以運作正常嚇？咁所以咧，對方咧就話要試下啦。咁佢試下，咁佢就入一筆錢落去你個戶口度先。哇，好開心啊！有錢收喎。係啦，咁佢就話啦，佢入筆錢俾你，睇下收錢有冇問題，自然就會係問埋一個咩問題啊？唔知啊。對方梗係會話收咗呢筆錢，亦都要睇下出筆錢有冇問題，佢會再俾一個銀行戶口嚟，然後再將筆錢轉出去。係啊，咁你幫佢一進一出，咁就發生一個問題啦。哇，好驚啊！但係一進一出冇影響公司喎。表面上係冇影響公司嘅，但係如果你係佢嘅公司秘書嘅時候，你要有個責任啦。有咩啊？就係話佢如果咁樣一進一出一啲不知名嘅戶口嘅話，就要通知財務聯合情報科去做舉報。舉報？係啊，要舉報㗎。咁好啦，如果你係一個董事或者股東，點算啊？咁你就應該要去警察部門度備案啦。咁複雜？係啊，因為你一進一出一啲不知名嘅戶口嘅話，呢啲嘅交易你都應該需要備案，否則呢，有啲咩事俾銀行或者警方嗰邊 check 到呢，你呢就係涉嫌幫忙洗錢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咧係俾人收購啊，或者有人有意點樣做咧，你要了解清楚個情況。咁當然都希望收購得開心嘅，因為咧香港咧都有啲叫創業板，啲創業板開咗之後咧，有陣時咧佢都要交業績嗰陣時咧，都會有一啲叫收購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即係唔一定係假㗎啦。係唔一定係假嘅，只係你要小心啲，多啲留意。